主啊，你世世代代作我們的居所，從亙古到永遠，你是神。偉大永恆嘅神係我哋千古嘅保障，佢對我哋嘅愛係永遠不改變。只要我哋投靠神，神就必定帶領我哋，保護我哋，將我哋虛空嘅人生變得豐盛。我哋感謝讚美我哋嘅父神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mazing Grace 奇恩精歐教師 Grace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用手指勾織一間小屋俾我哋嘅毛孩小寶寶。請大家支持我嘅頻道，未訂閱嘅朋友請你訂閱啦，請你記得撳埋隔離灰色嘅鐘仔，有新影片上載你就會收到通知㗎喇。再請大家撳讚好個掣，同埋幫我將啲影片分享出去，使到更多嘅朋友可以收看啦。如果有咩問題或者意見，都可以喺評論欄嗰度留言俾我嘅。當然最好係幫我睇晒所有嘅廣告啦。多謝大家。呢間小屋係用一啲有棉深粗嘅毛線嚟到勾織嘅，所以就比較適合冬天使用。我哋可以放一啲紙巾或者毛巾喺屋入邊，咁經常更換就可以保持間屋清潔衛生啦。你可以用唔同嘅顏色線嚟到勾織，間屋就更加漂亮啦。咁漂亮又實用嘅毛孩寶寶小屋，你係咪好想勾織呢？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啊！首先呢，就右手揸住呢個毛冷嘅起端啦，左手呢揸住黐住冷球嗰條冷，咁呢，我哋就左手搭去右手嗰條線嘅上邊，然後呢，喺個圈中間抽嗰條冷上嚟，然後我哋拉5個線圈。咁首先呢，將條線穿入個圈度，拉上嚟1，係啦，一個窿咁啊1啦，跟住呢，呢度要拉鬆鬆地啊，2、3、4、5。咁而家我哋呢，就將第5個線圈搭去第1個線圈度，條線呢喺下邊穿上嚟，經過呢2條線，咁再拉多一個圈上嚟，然後呢，喺呢一個圈度再拉一個圈。咁而家呢，中間就有個大圓圈嘅，咁我哋呢，就喺個大圓圈中間喺下邊穿一條線上嚟，咁就連埋呢個線圈呢，變咗2個圈咯喎。咁我哋呢，就將呢一條線拉上嚟，穿嗰2個圈。嗱，而家呢，我哋喺呢個大窿中間呢，就拉咗一個好似短針咁啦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就拉多5個短針喎。咁將呢一條線呢，放返落呢個圈中間，下邊拉條線上嚟。好，拎返呢一條線，將2個線圈搭埋一齊。咁呢，將呢一條線喺下邊咁樣穿過佢，拉鬆少少啦，咁就2針啦，一個 V 字就1針，第2個 V 啦，咁就再拉多4次咯喎。好，當我哋呢勾咗6針之後呢，咁我哋要倒數
揾翻嗰個引拔嘅位咯喎。嗱，呢度呢，第一個窿開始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第六個窿前邊嗰兩條線，咁呢，就係引拔個位啦。我哋就將呢一條線穿咗入去呢一個位先，嗱，穿過兩條線嘅呢一條線上嚟，再過呢一條線，咁呢一個圈呢就完整咯喎。咁我哋呢就喺呢個膊口，嗱，呢度呢好似一個 L 字咁打橫呢一條線，綁上一個條線呢，做記號啦。咁即係表示你勾到呢度呢，就完結咯喎。咁我哋綁咗條線上去呢，就擺喺呢度中間先啦。好啦，然後呢，我哋就每一個線圈就勾兩針咯喎。嗱，呢度呢，兩條線嘅為之一個圈啦。呢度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咁呢六個位置呢，我哋都要勾兩針嘅，即係勾針嘅講嘅短針啦。嗱，呢度將呢條線喺後邊穿上嚟，然之後呢，就拉長一條線穿過呢兩個線圈。咁呢，喺同翻呢一個位置又勾多一針咯喎。啊，咁呢一個位置呢，就有四條線啦，即係我哋勾針所講嘅兩個短針啦。咁下一個位置又係啦，將呢一條長嘅線穿咗落去兩條線嗰度，穿上嚟先，再將呢兩個線圈又係咁樣，將佢拉條線過嚟，變咗一個短針。咁然後呢，再喺呢一個窿同一個位置再勾多一短針。如此類推，就呢六個位置呢，都要勾晒啦，即係一共呢，有12短針嘅。咁如果呢一條線唔夠長啦，咁我哋點樣駁線呢？咁可以呢，用另外一條新嘅線穿過呢兩條線啦。咁好啦，因為我呢個位置已經做咗兩針，咁到下一個位置咯喎。咁開頭呢一條線呢，我哋可以擺埋喺呢一兩條線側邊，咁就拉線嘅時候穿過晒呢三條線，咁呢就可以包實佢啦。咁即係將佢隱藏咗啦。如果你覺得好麻煩呢，咁你可以擺埋一邊，陣間整完呢，將佢穿落個底嗰度隱藏又得。咁繼續每個位置勾兩短針啦。呢一圈呢，一共有12短針嘅。好，而家我哋呢就倒數12個位置引拔嚟連接一個圈啦。咁呢度呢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
9、10、11、12，第12個位置前邊呢兩條線，咁呢，我哋呢就首先將呢一條線穿咗上嚟呢個位先，跟住呢，就直接穿落去呢一個線圈嗰度。連接咗咯喎，連接咗呢，咁我哋就喺翻呢個 L 字呢度打橫嗰條線，擺翻呢一個記號嘅繩啦。咁第三圈點勾呢？首先將呢條線穿上嚟。頭先個圈呢，每一個位置都勾2針嘅。咁而家呢，呢一圈呢，我哋就係隔一個位置，第二個位置先係勾2針嘅，即係第一個位置呢，我哋拉條線上嚟，勾1針先。咁同頭先一樣啦，將後邊呢條線穿咗上嚟，然後呢就拉過呢兩條線，咁有1針咯喎。咁第二個位置呢，我哋就拉線2次咯喎，就好似頭先咁拉線啦。好啦，拉咗一次，再喺同一個位置拉多1次。好啦，咁就第一個位置1次拉線，第二個位置拉2次。咁呢，第三個又係跟住1啦，跟住1、2、1、2咁樣拉到結尾啦。咁一共呢，拉線要18次。咁而家我哋呢，就勾到呢一條記號線嗰度啦。咁我哋呢，就要引拔翻嚟到連接呢個圈嘅。咁我哋喺邊度引拔呢？就係喺第3個位置嗰度啦。第一個位置呢度第一個窿啦，第二個窿第二個位置啦，第3個窿前邊呢兩條線嗰度，我哋就將條線穿翻上嚟，我哋就將佢穿翻過嚟右邊呢一個圈。咁我哋拉翻條記號線上嚟呢個位啦。咁如果你個貓貓係細嘅呢，咁我哋就可以唔使加針啦。如果係唔夠闊呢，咁我哋呢就再要加多1次呢。咁就喺呢度第一個位係1針，第二個位又係1針，即係拉線1次啦，1、1。咁第3個位呢，就要拉線2次啦，1、1、2咁樣重複1、1、2咁樣拉線直到尾啦，再加多1圈，咁就嗰個底呢就會大啲噶啦。咁而家我就再加多1圈啦，因為呢未夠闊啊。咁又係好似頭先咁啦，喺呢一度拉條線上嚟，好似鈎針嘅鎖針咁先。然後呢，喺第一個位置第一個窿拉1次線。好啦，咁然後呢，喺第2個位置又係拉線1次。咁就喺第3呢個位置拉線2次啦。咁就繼續用呢個方法1、1、2咁樣一直勾到結尾啦。夠闊嘅時候呢，咁我哋最後就做翻個引拔。咁今次呢，我哋就可以唔使加針啦，就每一個位置勾翻1針，即係拉線1次啦。咁今次我哋就試下轉顏色啦。咁首先喺
引拔呢個圈嗰度，拉條線。好啦，然後咧就將呢一條線咧擺喺個底入邊，咁咧就向外穿線咯喎。咁佢嗰個紋咧出邊咧陣間你又會見到啦，係直紋嘅，向出邊嘅啦。咁如果你中意橫紋向出邊咧，你就要擺條線喺外邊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擺喺入邊咁樣穿出去啦，就穿一條線就得㗎啦。咁每一個圈就拉一條線上嚟啦。嗱，咁而家我拉線咧就拉咗一圈，咁咧呢度咧就剩翻幾針冇拉到嘅，因為咧要整一個門口。然後咧我哋繼續喺呢一度拉線啦，一直拉線拉到你所要嘅高度啦。咁你想佢高啲，你就拉多幾圈啦，咁樣。咁我哋擺條線喺入邊咧，佢出邊嘅紋就會打直嘅。如果你想嗰條線打橫嘅咧，咁你就擺喺外邊拉入嚟，咁佢就變咗打橫嘅啦。或者你自己可以擺出擺入啊，咁樣你就設計下佢個花紋啦。你可以兩針係喺入邊，兩針出邊，咁都得嘅。嗱，咁又擺翻入嚟啦條線，咁就向外拉線啦。嗱，有啲直紋，有啲咧就打橫嘅，咁你自己設計下啦。咁一直拉到你所要嘅高度先啦。而家我就勾到所需嘅高度啦。嗱，咁入邊咧就係打橫嘅，出邊嘅紋就係咁嘅打直嘅。咁你可以學我一樣用唔同嘅顏色啦。而家就收個屋頂啦。咁我哋隔兩圈先至將第三、第四個圈二合一嘅。咁首先就拉咗兩個圈先啦。第三個圈就擺喺第四個圈上邊，喺下低拉條線上嚟，咁就會二合一，減咗一針啦。咁就用呢個方法勾到結尾啦。下一圈呢，就唔使減針啦，咁每一個位置拉翻一個圈，跟住呢一圈呢，就係隔一針就二合一啦。即係首先拉咗一個線圈啦，然後第二、第三圈呢，就搭埋一齊咁樣拉線，用呢個方法勾到結尾啦。下一圈呢，又係一個位置拉翻一個圈上嚟。好，咁而家呢，就差唔多整到個頂。咁嗱，呢個呢，就係佢嘅入口啦。咁而呢度嗰啲線呢，你就可以穿翻入去同顏色嘅線嗰度嚟到隱藏咗佢嘅。而家就要將兩邊連接啦。咁我哋首先呢，將呢條線穿過隔離嗰個位置。如果你想個頂尖尖地呢，你就可以勾多幾圈，然後呢，就用二合一嘅方法勾到結尾。而家呢，我就收剩5針，最後呢，就將條線剪咗，咁就將佢穿落去呢幾個圈嗰度，索實咁就可以啦。哈哈，係咪好容易就勾織到呢？真係好開心啊！一整完隻貓貓就入去瞓啦。Hello，鍾唔鍾意呢間屋仔啊？好舒服啊！哈哈，今晚唔使凍啦，快啲覺覺啦〜